我哋出發去 Yarnithing 嘅北極光農場啦！出發啦！我哋由多倫多出發去溫哥華，由溫哥華再去 Fort St. John。我哋轉機啦！我喺溫哥華喺度熬5個鐘，好快過啫，唔係啊6個鐘啊，5個鐘啊，好快過啫！你睇呢個頸枕。仲有冇地方瞓覺嗰啲？有啊！最後我哋瞓咗喺 sofa 度，轉機去 Fort St. John 啦！我哋由多倫多出發去到 Fort St. John， 連埋等機嘅時間，大概用咗12個鐘頭。我哋落咗機啦！我哋個機喺依度，有煙嘅。係 Yarnithing 嘅 school bus 啊！呢一架就係 Yarnithing 接我哋去農場嘅車啦。呢架巴士上面呢，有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呢，寫低啲嘢。我哋出發啦！我哋咧喺超市度買嘢，每一個組咧都買自己煮嘢食。買夠咧，咁我哋而家就俾錢啦。我哋煮最後尾嗰日，所以咧我哋買咗雞腿、飯、米啦，即係未煮好就係米啦。跟住仲有呢個通粉，仲有洋葱，仲有菜。仲買咗個茶咁樣咯。我哋而家買我哋嘅 lunch， 我哋揀咗呢個墨西哥嘅 grill 嘅一個 wrap 係啦。我哋搭咗個幾鐘頭車嚟到呢個油站，就停咗一停，因為呢個係尿 break， 跟住我哋再上車就直接去到農場啦。農夫專登返嚟呢，開門俾我哋。呢度有啲有機牛肉賣㗎。呢度有好多咧農夫自己做嘅一啲嘅 sauce 啦，同埋果醬。到咗我哋住嘅地方啦，我哋將買嘅嘢擺好。公司送咗我哋每人一支 Journey On 添啊！呢度就係我哋住嘅間屋啦。而家擺咗啲嘢喺呢度啦，咁我哋一齊參觀下先。呢度就係廁所啦、沖涼房啦。咁呢個位咧就係掛衫啊、擺鞋啊。呢個就係廚房。客廳食嘢。呢度就係啲房啦。呢個廁所。呢度就係一個舒服嘅地方，攤下，跟住呢啲就係啲房嚟嘅。見到啲房碌架床啊咁樣，超靚啊呢個。呢度就係我哋嘅房啦。咁我哋就住 Queen Bed 嘅房。呢度呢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廁所啦。廁所入邊呢有齊晒牙膏啦、洗手啦，呢度仲有 lotion 添啊。咁自
己帶牙刷啦，跟住仲有嘅就係沖涼啦。沖涼咧其實都有齊晒洗頭水啊、護髮素啊等等嘅。咁當然個花灑就係唔係揸住沖涼嗰啲啦。咁但係呢個有啲似咧日本嗰啲直情吸落去嗰啲嘅沖涼房咁樣。買咗農夫啲蜜糖，即刻沖翻杯檸蜜飲先。哇！呢個日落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。自己嗰個入唔到。大家都食沙律同埋 pizza。係個 pizza 焗多5分鐘就有得食啦。今日我哋就差唔多完咗呢一日嘅活動啦，所以我哋都差唔多瞓覺。早唞啦。完。唔係，咁今日我哋真係我發覺呢一個地方都真係幾凍啊，凍過多倫多好多添啊仲。因為空曠。係，同埋我哋搭車嘅時候咧，越搭越凍啊，隻腳板底都凍啊，因為一有汗，跟住之後去溫度一跌，跟住之後腳板底就凍啦咁。係，因為去到 Fort Nelson 附近冇熱頭，咁就開始凍。之前喺落機嗰時候，附近咧去買嘢之後，去 Novus 嗰度，同埋買 lunch 嗰度咧，都好好陽光咧，其實好暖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一收熱頭咧，同埋見到出面開始真係飄雪咧，就好凍啦。係啊，但係一嚟到呢間屋企咧，跟住之後又暖翻咯喎，因為有暖氣嘅間屋企就，咁就大家好好啦，都大家好幫忙，互相幫忙咁樣就可以大家一齊享用晚餐，跟住又可以大家輪流去沖涼，跟住啲時間分配又好好。咁我好期待聽日嘅來臨，因為聽日我哋喺下午嘅時間就可以即係咩？去幫手收割啊！嗯。係啊，我好期待聽日斬樹。係啊，我哋好期待聽日收割嘅時候嘅情況啊！呢個係一生之中我都幾想做嘅一樣嘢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瞓啦。